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又到週末啦，辛苦咗一個星期，咁週末呢，我哋係打算嚟到荷香居揾嘢食。咁啊，無論做嘢幾辛苦都好，廣州人話最緊要呢都係要食啊嘛。嗱，荷香居呢出名旺嘅，如果你係冇定位嘅話呢，最好就5點半之前要嚟到啦，否則嘅話你要等好耐呢先有位食飯嘅喎。嗱，而家你睇下都未夠6點，都已經坐滿晒人啦。我哋5點鐘之前呢就嚟到啦，所以呢可以揾到一個靠荷花池旁邊嘅位置坐低，咁啊美食加靚景，食飯嘅心情就更加好啦。今日呢，我哋點咗佢嘅招牌菜荔枝柴燒雞，哇！新鮮滾熱辣嘅荔枝柴燒雞到啦！你睇呢隻雞嘅樣，睇嚟呢隻雞都係注定要俾人食㗎啦，一副生無可戀咁嘅樣。不過大排檔呢係咁㗎啦，我哋主要呢都係食味道嘅啫，就唔係好講究賣相嘅。成隻燒雞呢就油淋淋咁攤喺佢哋面前，個皮呢就脆到發光。聞落去呢，仲有一陣柴火嘅焦香味喎。聽講話呢隻雞係用180日嘅走地三黃雞，然後用荔枝木慢慢燒幾個鐘先整出嚟嘅喎。我哋點菜嗰陣時呢，就叫服務員成隻上，因為我哋覺得手撕呢先有嗰種食雞嘅味道啊！嗱，你見到啲肉汁呢，撕開嗰陣時仲滴緊出嚟嘅。哇！啲皮好似威化餅咁脆啊！一撕佢嗰陣時呢，啪啪聲。睇唔到你講佢。嗱，呢個撕雞嘅過程啊，真係又爽又暴力，簡直勾起咗我哋一種原始嘅食慾啊！好，你睇下，特別係隻雞髀啊，皮啊脆啊，肉啊滑，真係好想馬上食咗佢啊！點啊，黃生，味道如何啊？好脆啊！隻雞仲好有嚼頭添。烤得咧又啱啱好，有啲有啲柴枝味，同埋呢啲雞仲好滑，特別啲皮啊啱啱燒出嚟好脆啊！好食，真係好食啊！哇！呢啲雞胸肉。雞胸肉本身咧就柴嘅，但係咧如果咁樣燒過，佢仲好滑喎。其實雞胸肉係檢驗一隻雞，整一隻雞質量嘅最好嘅標準啦。嗱，我哋繼續享受美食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亦都過嚟試下啦。